曬，真係好曬啊！冇計啊，曬都要出嚟開工啦。咁打工人，星期一做到星期七，我係 Andy， 樓我幫你睇得唔得？你話事。今日我哋嚟到坦洲嘅一個明星樓盤佳景康城，一個超過700畝嘅大盤，隔離係輕軌明珠站我哋嘅啲山姆店啊，再轉個彎過去嘅話就係珠海嘅華發啊、商都啊，全部喺晒隔離左右。呢個盤嘅話做咗10幾年㗎啦。但係一路以嚟都係作為一個坦洲嘅標杆之一亦號稱係坦洲最豪華嘅一個盤最高檔嘅一個盤今日呢點解過嚟呢度？係因為佢有最新嘅15棟準備開售啦。一個係號稱坦洲第一個準4代嘅住宅，實用率係遠超坦洲目前其他單位嘅咁具體係點呢？等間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睇。先講下個價格，價格係16000幾。16000幾咧，就其實個價係冇點變嘅，同之前賣嘅價都一樣。不過而家呢一鋪咧就叫做加量不加價，實用率高咗，但係個單價仲係一樣。除咗有個超高實用率啦，仲有一個今次出咗個新產品，複式係點？跟住鏡頭去格啦。推新貨全部啲同行過嚟學習有複式亦有大積嘅單位。15棟話要開售啦，實際上佢而家未做好一個現場嘅示範空間嘅，但係就為咗等大家先睹為快，咁噓聲先過嚟睇睇啦OK， 跟住又嚟睇睇嗱，佳景康城，我相信啲 fans 大家都知啦，屬於坦洲嘅一個高端樓盤。咁佢個大堂高唔高端，大家自己睇鏡頭啦。現代風格，燈光好柔和，大理石鋪嘅地面得唔得？去睇埋樓先啦。過嚟睇睇呢個，我睇下幾多方啊？140方啊！人山人海啊！一入門口右手邊贈送嘅面積，實用率佢話好高啊！呢一期嘅實用率據稱係去到130%。咁大家而家睇到嘅呢個咧係交樓標準嚟嘅，叫做佳景康城咧，就話佢嘅交標高咧，就確實又唔係浪得虛名嘅。喺坦洲嚟講，佢嘅交標水平確實係幾高下嘅。而家睇睇呢一個。呢個係都叫橫廳設計啦，咁入到嚟嘅開間緊都幾 OK 下呢一個，開間緊都幾 OK。佢亦做咗一個工藝展示嘅一個盤喺度啦，做咗個工藝展示。呢個15棟咧係比較得意嘅，佢有基數層有偶數層，基數層同偶數層嘅戶型有多少唔同嘅，我哋出嚟揀一揀。我知啦，嗱你睇，而家呢個係偶數層，上面嗰層係基數層，個露台呢度係冇嘅。嗰邊嘅露台應該喺嗰度，確實係有少少唔同，所以上嚟睇呢一個單位咧，一定要注意。我覺得佢幾好嘅有一樣嘢咧，係屬於點咧？呢度佢係把一間房嘅空間打開咗出嚟，可以做一個我哋叫書房位。咁你放個書房嘅私隱度同埋便利度幾好。我去，雙層複式嚟㗎，原來係。睇埋下邊先，白4方。哇！如果係咁樣嘅話，佢就真係唔止白4方喎，佢複式砌落嚟，而且我覺得佢呢個樓底嘅高度都夠喎。下邊有一個套房喺度，係套房呢個係一個套房一個套房位喺度。下邊有一個套房，再加一間房。呢間房其實 OK 啦。地板呢個唔係地板嚟㗎呢個係瓷磚。再過嚟公共洗手間，哇！真係人山人海，快啲跑！冇計啦，係佳景康城喺返坦洲嚟講，確實係屬於一個叫做地標啦、招牌啦。嗱，上面得一間房，上面呢個如果係做主人套房咧，我就會覺得喺自己嘅主人套房可以放返個100寸嘅大電視。喺嗰個位望過嚟咧嘅感覺係超級爽嘅唔係講笑。採光面夠晒大啦，洗手間人哋上面嘅套房呢度係放雙洗手盤，仲可以擺埋浴缸，你睇睇浴缸擺埋喺呢度一啲都唔違和，大空間140方，得得地嘅喎呢種咁嘅戶型。而家佢嘅價位講下大概係價位係16000幾。16000幾帶埋個裝修，呢一個複式咧 ，MD 睇咁多戶型裏邊嚟講呢一個複式我覺得係幾靚仔下嘅，因為之前可能有睇中山城區保利嘅嗰啲複式咧，
佢個樓梯好斜，佢呢個嘅樓梯上樓嘅樓梯一啲都唔斜。一鏡過，跟住我哋去睇埋隔離嘅。呢個係個廚房位啦。大嘅雙門雪櫃可以塞，廚房細咗少少，其他都 OK。140方，睇完，你睇下。再嚟睇個106方嘅。快手快，手快腳快。106方有對流嘅喎。106方可以做個對流戶型，確實唔錯呢樣嘢。106方有咁大咩？106方？106方嘅有咁大咩？我去，106方可以做到咁大喎！呢個係主人房啦嚇，呢個主人房套房，再過到嚟呢度仲有一間房嘅，怪唔得佢話佢可以去到個實用率去到110幾啦。呢度我相信係一個贈送空間，呢個相信係一個贈送空間，係兩棟樓之間嘅一個結構連廊位喺度，佢做咗個贈送。呢間房仲要係對流㗎嗱，如果係有小朋友嘅，外面做主人房，裡面做兒童房，或者裡面主人房，外面兒童房都非常之靚仔嘅嚇。其實佳景康城咧，嗱你睇翻呢啲門鉸件咧，就真係幾靚仔嘅，啲用料得得地嘅嚇，即係人哋賣16000幾，多多少少有原因真係某些方面。好，仲有一個，跟住價格唞唔到氣啊陰公，冇計你話坦洲最近冇咩新貨，一有新貨上嚟，即刻就全世界都過嚟睇。兩梯4火嚇，係兩梯4火，107、126，睇107嘅先，睇個細積嘅。一入到去左手邊廚房位。107呢個望上去就似我哋傳統嘅啲傳統佈局啦，呢個107嘅傳統佈局，格，哇！可以有咁多人嘅咩？陰公豬咯！1房、2房、3房，主人房係有套房主人房係有套房，冇錯，主人房係一定有套房。佢呢個會顯得每一個房咧，初步咁睇落嚟。佢新嘅15棟呢一批樓咧，佢嘅主人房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咁你睇望翻去出邊嗰啲位啦，出邊嗰度目前嚟講都好開闊。以後當然我相信都會起樓噶啦再睇完106嘅下一個，真係屙屎炒大陣，好耐冇試過咁多 A 準一齊嚟探一個盤，塞到就嚟爆啊！126方嘅睇，廳大廳，闊嘅陽台，再加埋過嚟，哇！你話俾我聽呢個係客房，我唔係好信喎，真係客房可以去做到咁大。喂，呢度，攝影師唔該。呢度係專門呢種係屬於比較高級嘅窗，咁除咗隔音玻璃之外，佢仲有一個換氣口喺度嘅。平時如果係大家開住冷氣咧，把呢個換氣口打開對個健康係更加好，咁佢啲新鮮空氣可以吸翻入嚟。呢種窗嘅成本係要貴好多嘅，一般嚟講只會喺啲高端盤貴價盤裏面先會出現呢種鋁合金窗嘅。呢一個 OK 啦。呢個房中房設計呢個咪純粹個衣帽間或者係個化妝室。真係純粹衣帽間或者係化妝室㗎呢個。再過翻嚟洗手間仲有一樣嘢講講，標配嘅紅門係華為嘅嗰個系統孔門過嚟呢度120零方，呢個主人房稍為細少少。如果係15棟咧，我一定係會揀嗰邊嘅，因為嗰邊嗰度有一個120幾嘅，你睇到嗰個贈送嘅面積多幾誇張㗎啦，嗰個嘅單價係要貴少少而家睇到嘅呢啲正經嘅戶型係16000零，嗰個係大概貴咗1000蚊左右嘅。整體嚟講，簡單講下，佳景康城有一期冇嚟過啦。今鋪佢嘅15棟開售啱啱吹雞，聽到同行講過嚟睇睇。產品設計上有進步咗，佢嘅實用率咧好明顯比以前嘅產品提升咗好多然之後喺翻屋苑裡面嘅
加入咗一個華為嘅鴻蒙系統，一個智能化嘅一個系統，咁你未來可以接入更加多嘅啲智能家居入去譬如話你話要啲叫咩掃地機器人啊、空調啊、冰箱啊，只要係華為系統嘅，全部可以接入嘅。呢一個咧係一個新嘅亮點，實用率高咗。華為嘅家居系統呢個又係一個高咗嘅，再加上嚟佢嘅戶型設計有好大嘅進步。咁至於你話標裝，其實標裝就都差唔多，唔會話有太大嘅一個提升，但係亦換咗一啲品牌係有提升嘅標裝亦有少少提升，但係嗰個叫做大家一眼望落去唔係好清晰嘅都係嗰句啦，樓我幫你睇得唔得？你話事得閒落嚟揾 Andy 飲茶吹水睇下樓。